開始。喂，大家好，聽唔聽到聲啊？得唔得啊？喂，搵人應我，唔好嘈先，唔係你講啊。我而家你哋攞個電話聽下個咪得唔得嘅？個聲得唔得？細聲。OK，得。OK，好啦，咁樣而家直播唔係啊，而家唔係潘師傅有請喎，係啊，今日咧就冇潘師傅有請嗰個節目啊，係啊，原來係今日10月初1要拜神嘅，啊，我影唔影到我而家？係啦，有冇俾個畫面我望下個樣啊 ？OK，係啦，咁樣有啲咩講啊？有冇人喺度啊？喂 ，hi 下先啦，打下字啊，喂，得唔得啊？有5個人嘅而家。係啊，有5個人啊，係啊。你而家做住小編先啦，阿發段大聲斷水流，係啦。今日初15啊，我今日要拜神嗰日，係啦，咁你要拜師公啊。喂，你哋嗰啲咪咧，唔該刪咗喇叭先，喂，你90幾個回音㗎係咪？係啊，係啦，係啊，你自己帶 hand free 啊，唔該，啊，係啦。咁樣有啲咩講啊？有啲咩提議啊？喂，第一我可唔可以人問我問題先啦？啊，如果唔係我就唔講，我就收工噶啦。我就話俾你聽，今日冇潘師傅有請個節目，係啦。今日深夜調查6個節目咧，潘師傅有請咧係暫停一集嘅，係啦。你而家有幾人入嚟啊？有7個啦。7個咁少？喂，分享出去啊！正在觀看。邊個啊？ Harry 係我知 Harry 我知邊個嚟嘅，係啦。有冇問題咧？有冇人問嘢咧？啊？嗱，講下，搵啲嘢講下。今日係10月初1，你知唔知係咩日子啊？除咗拜神初15之外，唔知啊？有冇人係啦？唔知係嘛？有幾人答我啊？喂，唔好懶啦，唔打字又唔成嗰啲人係嘛？唔係你打，喂，呢個我電話嚟啊，唔好撳啊，係嘛？懶都唔撳嘅，淨係齋睇咁啊，冇晒人係嘛？你撳啲心嚟啦，陰公嘅真係啊！好啦，其實10月初1咧，仲有一個好多人唔知嘅日子嘅，知唔知係咩啊？其實咧就我哋中國咧嘅叫咩節咧？我擺啲嘢先，叫做寒衣節嘅，係啦。寒衣節咧，其實咧流行咧喺我哋中國都遠古好耐，喺秦嘅時候咧，秦朝嘅時候咧已經流行噶咯，已經有呢樣嘢噶，係啦。咁呢個寒衣節咧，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因為咧我哋人咧就成日咧感覺咧一冬天好凍嘅，因為流行啊寒衣節咧最流行喺北方啊，因為北方嘅地方好凍啊嘛，係啦，咁凍咁點啊？咁啊諗起着衫啊係嘛，着衫啊即係要送寒衣啊，所謂啊叫做送暖行動啊，送暖行動咧咁就點話咧？就後來演變咗咩咧？就變咗係祭先人啦，即係拜祭先人啦。咁啊就要燒翻一啲嘅冬天衫啦，俾啲先人咯，即係拜祖先嘅日子嚟喎，都係即係拜先人啦，係啦。咁唔淨止係清明啊咩掃墓嗰啲日子啊，今日都係拜先人可以超休嘅日子嚟嘅，係啦。呢個係北方咧好流行嘅呢個節日，或者南方啲人或者會少啲。你哋有冇聽過啊？係啦，咁喺台灣啊等地咧，好多時候咧，除咗寒衣節咧，佢哋有一個叫寒食節嘅喎。今日喺寒衣節裏邊咧，唔食嗰啲熱嘢嘅，專食嗰啲所謂叫冷食啊，佢哋叫冷食。冷食咧，即係嗰啲咩
紅豆湯啊，嗰啲我諗係咪甜咧？我都唔知，你知唔知啊？有冇人打字話俾我聽？嗰啲好似茶果嘅嘢咯，嗰啲係凍食咯，佢哋叫做係，因為佢唔會熱噶嘛，係啦，咁就係流行呢啲咁嘅嘢啦。啊，喂，有冇人？師傅 Mike Chan 問點解有啲人拜初二十六？哦，拜初二十六拜神係嘛？講緊係Mike Chan 拜初二十六咧，其實咧係民間啲人以為係做牙咯，即係家家戶戶嗰啲咩商鋪啊，做生意嗰啲人咧就話做牙咧就拜初二十六。其實咧呢個理論咧係有啲問題嘅喎，因為咧好多時咧我哋咧聽好多人講。或者一路流傳落嚟咧，流傳得耐咗之後咧，就變成以為係真啦。聽得人講多啊，即係話，其實聽人講多咧，係咪一定啱咧？係啊，唔係一定啱嘅，係啦。咁點解咁講咧？所以你哋唔好成日聽人講啊，係嘛？聽下潘師傅講啦，好冇？係啦。咁啊，點解咧？初二十六咧，其實咧唔係一個正牙嚟嘅。我嘅理解咧係叫副牙。副牙意思咧，即係話咧，初15冇做咯，咪做初二十六咯，你明唔明啊？點解咁講啊？嗱，初15咧，原先咧就係咧真正嘅正牙做牙嘅日子嚟嘅，但係咧，因為咧以前咧係啲官，即係官爵啊，即係大官貴人啊，或者皇帝先會用啊，係啦。咁你皇帝用得嗰啲靚嘅曆法咧，就唔俾你嗰啲庶民啊，嗰啲普通人用，所以咧變咗嚟講咧，嗰啲人就唔夠膽去用初15去祈福啊、拜字啊、祭祀啊、拜神啊啲咁嘢，因為咧，哇！如果你俾你祈咗福拜到神嘅話，你做咗皇帝啊，皇帝心諗啊啲咁嘅好日子，逢係啲好日子咧，皇帝用晒，你哋用嗰啲日子咧，民間用嗰啲日子咧，就點都唔夠皇帝嗰個曆法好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初1、15咧，先係真正咧係做牙咧即係拜神嗰個做牙嗰日子嚟嘅。初二16咧係退而求之，即係話唔俾嗰啲市民啊、普通人去做，咁咪做初二16咯。但係有一種人咧係免疫嘅喎，即係佢可以做翻初15嘅。你知唔知咩人啊？唔知啊，師傅。係啦，咁其實咧係僧侶，即係出家人啦，或者道士啦，係啦，即係道長啊，嗰啲人咧係可以免疫嘅喎，係啦。皇帝認為佢啲人唔會同佢爭噶嘛，即係佢啲已經四大皆空啊，出晒家啊咁樣咯，係啦，所以就咁樣啦。咁有啲咁嘅說法，所以咧一做初二16嗰啲人咧，只不過咧係聽得人講多嘅啫，真實做牙咧一定係做初15嘅。係啦，所以我哋今日咧都係初15啦，所以就要拜師公啦。我哋師公係邊個咧？六壬先師就係我哋師公嚟嘅，係啦，就咁樣啊。咁仲有冇咩問題啊？又冇咩人 like， 又冇人分享咁我收工噶啦，完噶啦，係嘛？唔撳噶嘛，係嘛？唔撳噶係嘛？有冇撳嘢噶？你好啊，嚇，好多都話係啊，哇！師傅你好叻喎，咩都識咁樣。係咩？邊個嚟㗎？嗰個嚇，咪做會㗎？唔係好識讀，唔係好識讀啊？係啊。你係咪大學生嚟㗎？你唔識讀係啦。我唔係，我畢業生嚟嘅。畢業生啦，畢咗業就唔係大學生係嘛？係咪應屆㗎？阿廖聰話師傅係百科全書喎。又冇咁講嘅係咪？或者我都係參考下啲網上理論嘅啫。可唔可以介紹下平時拜神有咩做嘅？平時拜神有咩做？平時拜神咪拜神咯。係啊，咁拜神咪淨係我哋拜下裝香就完㗎嘛？咁有啲咩？拜神咯，六壬神功我哋通常做牙拜神咧，通常都好簡單咁啊，有符啦，係啦，咁啊食下符啊咁樣咯，係啦，咁拜完神咪整下啲符水啊，俾下啲弟子啊、信眾啊食嚟咧，要嚟防身啊、驅邪啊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啊，仲有係嗰啲即係強化下身體咁咯，即係有病醫病，
冇病補身嗰啲咁嘅效果咯。係啦，咁啊跟住就啲弟子或者可以問下問題啊，或者師傅教下嘢啊，或者啲弟子練習下咁樣咯。聚下會啦，都係一個聚會嚟啫。係啦。黃眼停咗啊！原來係咁，又長知識啦。咁就西豪就話啊，師傅有料。有冇啲特別嘅嘢可以有啲問題帶出下問下？好啊嗱，我俾多5分鐘你哋，如果唔係咧我就閂機㗎啦，因為我要拜神，係啦。有冇啊？有冇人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係差唔多咯喎。嗱，今日咧話俾你聽，主要嚟我直播係做咩咧？我想話俾你聽，今日潘師傅有請咧係暫停嘅，係啦，主要就係咁嘅啫。我想俾翻直播你哋啦，係嘛？盡量俾翻你哋咁樣。好多心心，好多 like 啊！喂，係咪重複都係嗰個人嚟㗎？死咁都係嗰個人嚟㗎？冇問題係嘛？嗱，冇問題，我哋倒數㗎咯喎。嗱，冇問題啦嘛，10。我數10聲就閂機啦。今日就講住咁多先。如果你想睇我講多啲嘢嗰啲咧，去翻呢個深夜調查錄，再睇翻潘師傅有請咧，逢星期4晚啦，成日遲到嗰度咧。OK， 係啦，好啦，咁啊，我數10聲。嗱，冇人問咧，嗱，我好公平嘅，10聲之後你冇問題咧，我就熄機㗎啦。10，多謝師傅分享喎。9，師傅下次多啲直播。係。8、7，嗱冇啦係咪？嗱我真係好公平嘅啦，6、5，嗱仲有5聲嘅咋，5聲就開始醒嘅啦嗱。多謝師傅。係啦，4，5講咗未啊？5係4、3、2、1，我拜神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就今日講住咁多先。如果有啲咩問題或者咩嘅，可以私信我，或者等到潘師傅有請嗰集再講啦，好冇啊？OK， 逢星期4晚啦，繼續留意。OK， 好啦，拜拜。